Hello，又翻到嚟啊！頭先咧就出咗點意外啊，咁就唔好意思啊，突然間停咗個直播啊，出咗啲少少意外。好啦，今日咧就頭先講到點樣去揀嗰個新會陳皮啦。好啦，咁我啲新會陳皮啦，點樣去沖愛嚟去養生啊、去飲啊嗰啲咁樣咧？嗱，好啦，呢一 part two 啦嚇，第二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應該點樣去做。真係唔好意思，頭先一突發情況咧所以要停一停，唞一唞。啊，而家我哋繼續開始。好啦，揾翻自己出嚟先啊。好啦，把聲應該冇問題啦。好，真係唔好意思啊！突然間停一停，唞一唞。好啦，嗱，有啲朋友仔問我，喂，平時咧點樣去處理嗰啲陳皮？嗱，我自己就咁樣嘅。嗱，一般嚟講咧就係話有兩個方法啦嚇。咁如果你愛嚟煲湯嘅嚇，或者愛嚟煮餸嘅啊，個做法都係唔同嘅，同埋就咁飲係唔同啊。咁如果你愛嚟係先講愛嚟蒸魚啦，好嘛嚇？講蒸魚嚟講咧，我反而會建議你用啲比較舊少少嘅陳皮，係啦，咁會比較好啲嘅，香啲嘅啊。咁我哋新會嚟講有一個叫司前嘅地方啦嚇，即係我老表嗰度啊，又係叫大澤啦，新會一個產區嘅陳皮產區。嗱，佢特別之處咧就係話有一個叫司前夜魚啊，即係夜晚黑去食嘅魚咧，係唔使落薑啊，唔使落薑啊，唔使落葱啊，佢就咁去蒸啊，落啲陳皮落去就 OK 噶啦。咁佢就唔會有魚腥味啊，亦都唔會有泥味啊。呢樣嘢就好怪嘅嚇，好特別係嘛？司前夜魚係啦。咁好啦，一般嚟講，我哋喺屋企咧，如果要用陳皮去蒸魚咧，要去點樣去用咧？嗱，呢個時候咧就啱嘅啦嚇，你唔使落薑嚇，係點樣咧？一般嚟講咧，我哋要揾啲比較老身少少嘅啦嚇，8年到左右。咁我哋呢一隻啦嚇，2012年啊。咁如果我哋蒸魚嘅咧，大家朋友留意啦，陳皮蒸魚係點樣去用咧？首先嚟講咧，我用一次嘅份量啦嚇，咁我哋用一角就夠嘅，唔好意思啊，個鼻又開始唔舒服，一講嘢多咧就唔舒服。頭先有啲突發啊，所以就如果你想了解下點樣去選購買啲新啲嘅陳皮，我哋自己儲嘅咧，你又睇翻我上一條片啊，啱啱講完。好啦嗱，我哋搣一角嘅陳皮出嚟啊！如果我哋煮餸，我哋點樣去用咧？首先第一樣嘢，好特別啊！呢支水啊，我買啲水翻嚟咧，試下我嚟沖茶睇得唔得？好啦，點樣去煮餸用咧？咁樣塊陳皮，首先嚟講咧，Hello JC 你好啊！頭先突然間閃一閃啊 ，Hello 花花你好。突然間閃一閃，停一停。嗱，煮餸係要咁樣。首先嚟講咧，我哋揾啲水游水啦嚇，因為我呢度冇水游，咁我用呢一隻喺個陳皮嗰度咧，捽乾淨佢嚇，因為有塵啊嘛。好，我捽乾淨佢洗一洗佢，跟住點樣咧？洗完之後咧。跟住你揾把鉸剪揾刀切都得，跟住切到係一條條絲切一條條絲，切到一條條絲之後咧，好啦，跟住揾塊布咧索乾淨我講漏咗，講錯咗，唔好意思。洗乾淨咗之後咧，我哋揾一啲索水紙毛巾啦
將呢塊陳皮咧索乾淨佢先。揾塊布咧，咁樣索乾淨水佢，索乾淨佢千祈咧就唔好有咁多水氣，索乾淨佢索完之後咧乾身啲啦，冇乜水分啦，跟住咧就剪到佢一條條，剪到佢一條條，剪到一條條之後咧，跟住咧就擺開鑊油少少啦落啲油咧。跟住嚟講咧，就唔好咁高溫喎啲油，剪碎咗啲陳皮之後咧，就放落啲油度，慢慢千萬唔好高溫低溫慢慢炸一炸佢，低溫炸，千祈唔好高溫，慢慢得噶啦，慢慢，跟住好啦，煮咗啲油咧，跟住慢慢等嗰啲陳皮咧，同嗰啲油咧混合咗之後咧，跟住你倒翻落個碗嗰度，即係切好晒絲噶啦跟住浸一浸佢最好係浸過嘢。跟住嚟講咧，就用呢啲陳皮咧就愛嚟蒸魚用嗰啲陳皮嘅油咧，就抹一抹嗰個開嗰條魚嘅開刀位嗰度通常你都喺呢個腹部開噶嘛，係咪？將我揾啲油咧抹一抹佢，跟住嚟講咧放一兩條陳皮絲跟住嚟講咧。喺個魚上邊咧抹一抹，揾啲油咧抹一抹佢，跟住嚟講放幾條陳皮絲，咁樣去蒸嗰條魚咧，一陣陳皮香。有啲做法咧就係另外一種做法咧，就係話將塊陳皮咧剪咗絲之後咧，就放落個碗嗰度，煮滾啲油淋落去。但係咁樣咧有機會咧，嗰啲陳皮咧受熱得滯咧會苦。係啦，你用一個比較低溫啲嘅油。五六十度咁樣用低火慢慢去煮個陳皮咧，嗰個陳皮味咧係會更加出啲香啲嘅。呢個就係蒸魚個方法。好多時候啦，好啦，咁我哋有啲人咧，我哋煲湯飲養生咁點樣咧？頭先我洗乾淨咗啦，呢塊陳皮沖乾咗之後咧，你最好嚟講咧，揾啲水咧浸佢15分鐘，係啦。沖茶都係浸咗15分鐘之後咧，連埋呢啲水放落個煲嗰度，加多啲水添，跟住嚟煲跟住嗰個陳皮咧就愛嚟當水飲，亦都得嘅。咁亦都可以一樣嘢就係話，我而家將塊陳皮咧就放咗落呢個煲度啦，煮滾咗佢啦，跟住點樣咧就愛嚟沖泡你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養生效果。如果有便秘嘅朋友仔有啲好嚴重性嘅便秘即係2-3日都未必去到一次，嗰啲好嚴重噶啦已經係。咁你最好咧就係愛嚟沖啲要熟嘅泡嚟生泡唔得，熟泡係啦。你可以落少啲，浸耐啲，跟住嚟講暖暖地飲咗佢之後咧，佢有一個幫你滑腸嘅作用呢個作用咧，佢就唔會令你肚痛嘅，亦都唔會令你肚瀉嘅。佢咁樣咧就會幫助你個腸嘅活動能力將你去便便嗰時咧就會舒服啲，可以解決到你一個便秘嘅問題添嘅。呢個幾有效嘅，你可以大家翻去試下咁頭先我哋講到話陳皮啦除咗頭先講咗係蒸魚啦煲糖水亦都係咁樣啦亦都可以你滾起個糖水之後咧，跟住差唔多埋尾啦你先至抌落去，切開一條條絲抌落去，煲多15分鐘，咁個陳皮咧係特別香啲嘅亦都可以咁樣去做啦焗水飲嘅就咁泡洗乾淨咗佢之後係嘛一樣啦，洗乾淨佢之後我哋放喺度煲滾咗啲水係嘛，跟住就咁樣淥我哋攞一攞佢先一個角就夠㗎啦，唔需要落太多。平時養生嘅你都可以咁樣去做啦。攞塊陳皮，
跟住慢慢浸嚇。咦？大家見到好似有好多一點點嘅嘢浮下浮下喎。嗱，浮下浮下係正常嘅喎嚇，因為點解咧？嗰啲囊入邊嗰啲嘢嚟嘅，嗰啲係唔影響嘅嚇。好啦，下一步要點樣做咧？嗱，一般嚟講咧就比較時間長啲嘅咁樣浸，你煲咧就會比較快啲嘅。嗱，但係陳皮咧，如果你就咁樣去煲咧，其實嚟講咧就比較燥熱嘅。正常嘅做法就係話，你最好浸佢15分鐘，跟住咧連埋碗入邊嘅水倒落去一齊煲如果少嘅你就可以加滿佢啲去先去煲，咁個效果係最好嘅。好啦，如果你就咁平時啲朋友仔你係咁樣去沖陳皮嘅咧，你係點樣做咧？飲一半水，加一半水，飲一半水，加一半水，咁咧就會襟沖好多嘅。嗱，有啲朋友仔就問啦：喂，茶哥哥啊，通常嚟講啲陳皮咧，我會浸過夜，第二日再飲嘅喎，咁樣得唔得嘅咧？其實嚟講就唔係咁好嘅，因為點解咧？當你塊陳皮同啲水一融合咗之後咧，一攤涼咗咧，就好易會滋生細菌嘅。咁要睇下我當時嗰個濕度有幾高。如果濕度高嘅，咁咧濕度高就係代表咩咧？好似有毛菌啦，嗰啲嘢咧就會沾染到嗰啲陳皮啦。咁變咗嚟講咧，嗰個飲落去嗰個健康都唔係咁好啊！濕度低勉強都可以。嚟緊而家好似濕度低啦，係啦。頭先我都唔記得講先上一條片。呢個時候開始要曬陳皮啦，好啦，聞一聞，好香嘅陳皮味啊，果皮味、陳皮味。咁好啦，你見到咁嘅顏色就差唔多啦。嗱，如果你咁樣浸落去，好重檸檬味嘅咧，有啲檸檬嘅香味嗰啲咧，嗰啲就係嫁接啦。咁如果你買到嫁接嘅，仲慘過去買廣西嘅佢同廣西皮都係一樣嘅。因為個內含物嘅問題咧，嗰個黃酮素嗰樣嘢咧就會你放得耐，佢就會變咗冇味嘅一隻陳皮。風水佬呃你10年，陳皮都可以呃你10年8年，係啦。你買完去翻去冇味喎，大佬你擺得唔好啫嘛，係咪？人哋就會咁樣講，其實唔係，係本身塊陳皮係有問題，係啦，擺10年8年之後就冇味嘅。因為我自己都試過，我做陳皮普洱嗰時有個客佢就係本身嚟講咧，佢就做藥材鋪嘅咁佢做藥材鋪，佢梗係有個地方去攞陳皮㗎啦。咁佢哋攞啲陳皮翻嚟攞啲10幾年嘅陳皮，跟住自己做陳皮普洱，佢啲普洱幫我攞跟住嚟講放落個罐度之後咧，放咗5、6年啫。我啲陳皮普洱係打開係一啲陳皮味都冇就因為點解咧？佢就係因為用嗰啲廣西皮咁如果有啲朋友仔覺得新會陳皮貴嘅咁你就有啲老實啲嘅商人，佢就話俾你聽呢啲廣西呢啲廣西平啲啦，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啫。咁佢就會同你講因為我哋而家就係運咗啲陳皮咧，由新會運咗啲陳皮去廣西種咁樣都係一樣嗰啲種嚟嘅啫。係真係有呢樣嘢真係有新會移植咗一批嘅陳皮嗰時去廣西種。咁但係問題一樣嘢，因為個水土問題唔同所以衍生到咧我啲陳皮咧個功效亦都係唔同咁又係放咗10年8年之後咧，佢就係冇陳皮味嘅。同埋嫁接嘅嗰啲都係一模一樣。嫁接嘅嗰啲仲慘基本上就係用檸檬同埋茶枝金，我嗰兩棵植物去拼埋一齊做出嚟嘅嘢咁你如果係諗住有啲老友記係養生喉嚨唔舒服真係
諗住用嗰啲咧，你就要選購一啲比較合適啲嘅誠信好啲嘅去買嗰啲新會陳皮啦嚇，甚至乎你自己去新會去揀新會陳皮自己去開果，咁你要睇喎一條樹幹上嗰啲有圓枝有駁枝喎，你要自己好識睇先得喎，係啦，詳細我唔好講咁多啦嚇。總言之，地下你見唔到有個樹幹嘅喺地下度標出嚟都可能個樹幹得咁高嘅啫，好矮嘅但係問題就喺上邊開叉開得好緊要嗰啲咁我啲圈枝嚟講咧都 OK 但係問題如果你買到嗰啲係嫁接嘅，即係駁枝嘅，咁我啲就唔係咁好啦，係啦，咁我啲就冇咗個養生作用啦但係有時候佢都唔平啊，我同你講亦都唔平啊，可能會到今年嘅嫁接嘅，即係兩溝嘅生活皮都而家都要圍到23蚊一斤果咁23蚊一斤果你開出嚟都要圍到500幾蚊但係你買到呢啲皮咧，個藥用價值咧都係冇嘅，咁亦都係冇乜意思嘅咁所以就小心啲啦。好啦，咁我而家攞啲嘢俾大家睇下先。喂，翻來有啲朋友仔佢話睇唔到我哋個購物車嗰度咧其實我哋有半斤裝嘅半斤裝呢隻東甲咁我哋亦都有呢一隻咧有梅江啦亦都有天馬啦。而家我哋沖緊呢一隻咧就係梅江嘅浸到咁上下咧就差唔多啦如果浸咧會要一啲時間，其實你咁樣浸咁耐暖暖地飲就差唔多，但係記住一樣嘢係點樣去發揮得最好咧？飲一半水加一半水我哋而家試下我自己個人嚟講咧煲糖水咧紅豆又好綠豆又好渣渣都好，都係落呢隻陳皮。我自己好簡單嘅就係你飲落去Hello 家姐你好，呢隻陳皮你飲落去咧係冇檸檬嗰種酸味嘅正宗新會陳皮就係咁啦即係有時候咧，真係香港人真係好幸福，亦都好悲哀。以前覺得啲陳皮咧就係好價值好低嘅嘢一般嚟講咧嚇親人嗰啲咧，都係嗰啲話以前話50-60年嘅陳皮嗰啲咁樣幾千蚊斤我同你講，你而家20年嘅陳皮稍為好少少嗰啲
你嗰個陳皮都要可能要幾千蚊斤啊！喺內地，坦白講啦，如果啲陳皮搬得上大陸，我都想搬翻啲舊陳皮拎翻上大陸賣，個價錢都好過香港。你查哥哥唔係話陳皮喺內地過嚟嘅咩？係啊，但係拎翻上去又要打稅。好，唔係拎翻陳皮唔可以拎翻上去，因為係果皮啊，唔係要打稅嘅問題。嗱，普洱就係拎翻上去要打稅。嗱，呢隻陳皮咧飲落去係好甘甜嘅，呢一隻2012年。本身我嚟咧煲湯啊，其實嚟講呢隻陳皮都 OK 嘅啦，就咁飲又得啊。你稍為話想享受好少少嘅，咁咪嗰隻2009年嘅一隻冬甲咯嚇，佢係出咗藥香啊，個口感嚟講咧就會更加豐富啲啊。咁冬甲嚟講咧，因為點解佢嗰個產地咁貴咧？啊，因為地方細，第一樣嘢啊。出個果比較少，第二樣嘢就係佢個內含物比較豐富，呢個係關乎於嗰個水土嘅問題，咁所以嚟講咧就影響棵植物，咁變咗嚟講佢嗰個價值就所以係高啲嚇。第二個地區亦都有，但係問題嚟講咧就冇新會嗰個冬甲嗰個口感咁好，種出嚟嗰啲果就係咁簡單。呢隻咧就係2012年嘅咁梅江。好啦，而家我哋飲咗一半咯喎，我哋點樣咧？跟住咧就加翻一半水加翻一半水落。嗱，喺屋企記住啦，簡單啲沖陳皮個方法就係咁樣，飲一半水加一半水咁樣咧嗰個持續性咧就會耐啲。唔會話飲完一時濃一時淡，一時濃一時淡啦咁樣就平衡啲咯個味道好啦，一陣間我哋放埋一邊慢慢飲呢隻俾大家睇下先。講完陳皮咧，就要講下隻2024年嗰隻老松水仙啊。有個朋友仔咧點名要睇，我未試，我又佢唔講我都唔記得咗。我哋有隻2022，佢問我有冇水仙，我先記得我哋仲有一隻新嘅水仙，一隻新一隻舊。佢問我水仙有咩分別，我新同舊，我先記得我有一隻俾2024年嘅水仙。如果唔係我都唔記得咗，頭先啱啱炒出嚟。好啦，呢一隻新會冬甲。聞落去就好有藥香味啊！呢一隻點解會有藥香咧？呢個咧就係入邊嗰個轉化出嚟嘅味道如果茶葉咧去到有藥香嘅咧，就不得了嘅啦個價錢。我同你講啦，陳皮都係不過呢度係香港，唔係內地。好啦，咁呢隻啦咁我好多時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點樣去睇靚唔靚嘅陳皮啦，係嘛？咁你照一照去睇下啲囊嗰啲孢子密唔密啦，豐唔豐富啦飲完之後咧，啲氣出嚟都好舒服。嗱，我哋喺個表皮嗰度，喺個囊位嗰度照翻過去，係咪？啲油孢子好密啊，係咪？係咪？係嘛？油孢子好密咁嗰啲呢啲咪叫做好啲嘅陳皮咯。如果係廣西嗰啲咧，基本上咧，佢嗰個囊嘅孢子咧就比較疏落啲嘅，係啦，冇咁聚集嘅，咁樣可以睇同埋咧，第二咧就係我嘅手咧刮一刮個表皮，刮一刮，揾手指，跟住聞一聞佢，有一種揮發油嘅果香味撲出嚟，跟住嚟講搣少少啦。睇下個邊嗰度又係有啲果香味咧點解會係揮發油咧？本身呢個係陳皮嘅內含物嚟嘅有一陣好似薄荷嘅揮發油咁樣嘅
一撲出嚟嗰個鮮果個味咁樣。嗱，咁樣聞一聞佢，三樣嘢做足。正常嚟講，佢未必一定係嗰個產地，但係問題而家個個都話係東甲㗎，同你講。雖然話未必我個產地，但係都係買到好嘅陳皮咯。好似每年咧東甲咧嘅陳皮咧，好似大概得我萬幾斤嘅啫。每一年嘅東甲成個區加埋都係得我萬幾斤，但係唔知點解咧，一啲名牌商店咧每年嘅產量咧，佢見到嘅產量，佢哋賣到嘅次數咧可以賣到幾萬斤嘅喎。呢樣嘢係咪好怪咧？大家自己諗下啦嚇。呢隻有藥香頂級嘅東甲。我哋而家做緊係255蚊一罐，一罐255，咁就買半斤，有個少少優惠俾大家嘅，跟住其次嚟講咧，而家我飲緊呢一隻咧，飲緊呢一隻咧就係2012年嘅梅江啦，呢一隻，飲緊呢一隻2012年嘅梅江。嗰塊完整啲嘅俾大家睇，係咁樣咁你可以翻到去咧，亦都係我哋係好似我咁樣啦，我嚟沖水飲啦想要口感強烈啲嘅飽滿啲嘅豐富啲嘅，咁一分價錢一分貨啦，咁梗係東甲最好啦。呢隻日子又短少少，2012年，咁呢隻咧就係160蚊一罐呢一隻。一罐咧係幾多克咧？同頭先嘅東甲一樣，係50克重你預去2半左右啦50克重。咁買半斤嚟講咧仲有個少少優惠呢一隻。陳皮嗰個價格咧就唔會好大嘅空間㗎啦，減價我哋等到今年嘅嗰啲大紅皮出咗之後跟住啲陳皮咧又開始有少許嘅升幅㗎啦預計一陣間先講啦講埋呢一隻呢隻2017年嘅個皮就比較新啲啦，都睇到啦個皮比較新啲，亦都係大紅皮咧，睇到啦深紅。咁如果個皮係黑色嘅黑掹掹，咁嗰啲就有啲問題啦。個皮又黑掹掹嘅，我同你講，咁嗰啲就有問題啦嗰啲做出嚟嘅顏色都係好香嘅聞落去好香嘅果皮嘅香味但係就未到有老身嘅味，因為坦白講，呢係2017年時間唔係好長。咁但係問題一樣嘢，聞落去最緊要就冇檸檬嘅香味。好啦，呢一隻平啲呢隻幾錢一罐就係50克重嘅，而家106蚊呢隻抵呢隻106蚊嘅呢一隻最平呢一隻2017年。好啦。我哋3隻果皮就講晒啦。嗰隻東甲咧有機會咧個價格咧會有啲升幅同你講，可能會有啲可能會去到而家255可能會加10幾個%㗎。呢隻2012年嘅陳皮啦，好啦。記住啦，飲一半水加一半水咁樣咧就最襟沖嘅，同埋個味咧就比較均衡啲。好啦，陳皮我哋講完啦。半斤裝有咁大盒，啲東甲你睇下幾靚，係咪？好啦，講完陳皮，我哋就
開箱試一試啫。隻老蟲水仙啦嚇。反正都係要試啦，不如同大家有興趣飲茶嘅人就一齊試啦。嗱，俾大家睇下，幾時焙火？嗱，呢度都有寫，全部都有寫啊！幾時焙火？用咩溫度？點樣去焙法？嗱，老蟲水仙嚟講咧，我個人咧就係飲岩茶嚟講咧，係正宗嘅第一選擇。咁點為之叫老蟲水仙咧？嗱，單重有啲600年都有啦，400年又有，300年都有。水仙咧冇100年以上。基本上100年左右嘅水仙好似都冇啊！一般嘅老蟲水仙咧，20-30年就係叫做老蟲水仙㗎啦。即係我講個樹頭生長嘅樹頭，有20-30年都係叫做老蟲水仙㗎啦。我啲叫做好靚嘅老蟲水仙啊！普通嘅老蟲水仙咧，10年左右都已經係。都叫做不得了㗎啦！我同你講，我同你講真嘅，唔係話吹到呢啲老蟲水仙咧，有200-300年歷史，老蟲水仙喺武夷山係冇200-300年嘅歷史嘅，所以咧就唔好聽到老蟲就一定講200-300年嘅茶好好飲啊，點樣啊，其實都唔係，趁而家呢個湯色。真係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點解咧？我哋啲開發陳皮先。嗱，如果你哋買老蟲水仙沖出嚟係咁嘅顏色嘅咧，嗱，你注意啦呢啲唔係正宗武夷山嘅岩茶做出嚟嘅水仙有機會喺第二度。運去武夷山跟住去再做出嚟嘅茶係冒充武夷山岩茶，唔好話淨係水仙好多好複雜嘅嘢㗎總言之，呢個湯色係唔正常嘅，大家要記住，呢個湯色唔正常。我都未試過啊！呢隻差唔多放成年。咁其實嚟講咧，可能喺之前我唔記得有冇講過啦。其實做武夷山嘅岩茶咧，你中意飲咧，你就會愛上去嘅。但係做武夷山嘅岩茶咧係好重本嘅。點解重本咧？呢隻係2024年㗎嘛，其實係要隔年嘅。做完啲茶出嚟，隔1年先至好飲嘅，跟住仲要睇下佢有冇疏氣疏氣嘅意思咧，有冇受潮啦，水分多唔多啦，跟住嚟講又要去有水氣嘅話咧，我哋又要去輕輕用輕火處理下啦，跟住先至買得嘅。我嘅要求就係咁樣咯。有啲唔係㗎，有啲開出嚟有啲水氣唔理佢嘅，跟住照賣。呢啲通常嚟講，內地人咧就會未必會分得出就係咁。所以我喺內地咧飲茶咧，點解每一次飲武夷山嘅岩茶咧啲朋友咁樣沖泡茶俾我飲咧，我都係麻麻地嘅咧，就因為水氣太重。好啦，我哋係咁意係咁意沖一沖。落啲試一試，
嗱，有啲朋友仔就問喎，喂，咁武夷山嘅岩茶咧，點樣分佢係叫做濃香型同埋清香型咧？嗱，第一武夷山嘅岩茶咧，沖出嚟係咁樣嘅咧，就一定係有問題嘅。清香型唔係淺色嘅咩嘅茶湯，唔係佢唔同單重，唔同嗰個鐵觀音佢沖出嚟都係紅湯色嘅。咁紅湯色嚟講，喂，咁茶哥哥啊，咁咪變咗濃香咯咁樣。咁又唔係。武夷山嘅岩茶咧，佢特別咧就係咩咧？佢紅湯得嚟咧係帶花香。咁通常呢啲我哋都係叫做花香型。所以武夷山咧，我哋唔會寫清香型嘅，有啲係叫高香型又有，花香型又有。通常嚟講，我哋叫高香比較多。另外一種咧就係叫茶香啊，濃香型嘅。咁佢就會嗰個茶味就比較厚實啲，係啦，佢就唔似有帶一種花香嘅感覺俾到你。嗰啲就濃香型。通常嚟講，濃香型嚟講咧，就會係比較老身啲嘅。咁甚至乎咧，有啲唔係咁好嘅商家咧，佢哋咧就會攞啲好下價嘅茶葉。點樣下價咧？嗰啲茶葉咧唔係愛嚟飲用嘅，有啲係工業用嘅茶葉。咁工業用嗰啲咩叫工業用咧？係愛嚟做化妝品嘅，因為茶葉入邊咧有一種元素咧叫茶多酚啊嘛。好多時咧就會愛嚟做化妝品嘅。咁我啲公司咧，佢就會將啲茶葉咧提取嗰個茶多酚咁但係有啲咧就眯埋隻眼，愛嚟冒充大紅袍，就係咁樣啦。咁如果有啲喺市面上你飲到啲個湯色好濃烈嘅、好深色嘅咁我啲你就要反而100幾十蚊斤嗰啲你就要留意下啦。我啲可能係工業嘅茶，唔係一啲飲即係嗰啲食用級嘅茶葉。我諗都好似冇乜人咁講過唔緊要啦。我哋呢啲片如果擺酒飲就死得啦真係㗎，有工業用同埋食品用嘅茶葉㗎武夷岩茶咧，好似呢啲咁樣一條條嗰啲武夷岩茶冇100幾廿蚊斤嘅，即係坦白咁講冇嘅。最低最差嗰啲都300-400蚊斤人民幣。咁我問下你啊，你點樣有100幾蚊斤可以買得到咧？係嘛？好靚啊！呢一隻面頭起霜嘅係嘛？面頭起晒霜啊！呢一隻 OK。咁我哋試下先。記住咧，沖出嚟呢啲咁嘅湯色就有問題啦。好，我哋攞多個器皿去沖先。啱啱呢度咧做一啲小維修，咁有啲嘢都掹掹翻咁。嚟啊！坊間好多時咧係會用呢隻老松水仙咧，係當大紅袍賣嘅。一般靚嘅老松水仙咧，
唔差得過大紅袍㗎。但係香港人咧就會覺得老松水仙咧係一個好下價嘅產品啊，因為喺酒樓飲啊嘛。以前其實老松水仙咧唔係下價㗎，我同你講。哇，好香喎，聞出嚟。Hello，Chimmy 你好，好耐冇見。好香喎。聞又唔錯喎。我俾大家睇下啦。嗱，你買咩大紅袍又好，咩都好啊，個湯色係深色嘅，深紅色啲嘅嚇。如果佢個湯係去到普洱咁嘅顏色咧，咁呢隻茶咧就係好多時有機會，我沖出嚟第一泡我講啊，有機會係工業茶。如果百零蚊斤嗰啲沖出嚟好似普洱顏色嗰啲就係工業茶嚇。佢賣得俾你百零蚊斤，其實佢已經好好賺㗎，諗住去散貨啊嘛。試下先。有啲水氣啊！呢隻茶啊，話晒都放咗一年啦。不過如果我整一整佢呢隻茶就 OK 嘅。喂，呢隻茶都可以買。正常你哋未必飲得出嚇，即係我覺得有啲水氣嘅啫嚇。即係第一泡係最明顯嘅，所以我就飲咗洗茶嗰泡嚇。如果我再處理一下咧，嗰隻茶仲香。其實呢隻茶都可以賣嘅咧，好好飲，甜味 ，OK。啊！飲呢隻茶我就諗起一樣嘢，我有個好耐以前啊，10幾年前我有個客咧，一飲落去，哇！好耐冇飲過老松水仙，一飲個味道就認得我個隻茶，真係好犀利。好啦，呢隻茶都可以賣，咁啊就咁講啦嚇。呢隻係2024年嘅老松水仙，咁咧就一罐咧就係一罐70克嚇70克有幾大罐咧？就係咁大罐，係咁大罐，一罐70克，咁咧就180蚊一罐。唔使唔係，唔係，講錯咗，160蚊一罐呢一隻，160蚊一罐，係就咁樣，160蚊罐啊！所有產品買滿1000蚊嘅。除咗包郵之外，另外有個9折，係啦，另外有個9折，所有產品，買滿1000蚊，除咗包郵之外，仲有個9折，係 ，OK，就咁。
士多炮。好啦，士多炮就差唔多啦。今日就分享到呢度，亦都可以上我哋嘅購物車睇下，有咩啱心水嘅，亦都可以睇下我哋嘅購物車。下邊有個連結嘅，你入去連結睇到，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5545413514查詢嘅。嗱，聞呢個蓋咧就好香，真係好香。嗱，一般嚟講，我哋試茶就係咁樣試啦。用焗盅去試茶咧，就唔會有花神啊、有假啊嗰啲咁嘅嘢。佢乜嘢味道咧，就俾翻我啲咩味道你，冇遮掩冇修飾嚇。咁如果你蓋碗沖得好嘅，即係我出嚟個味道好嘅，咁你落壺仔沖咧，佢會更加會好啲嚇。但係你咁樣聞蓋咧，用蓋碗沖咧就會香氣會比較好啲嘅。用壺仔沖咧，個香氣咧就比較實在啲嘅。出嚟嗰個韻啊，個茶味咧，亦都比較深入啲嘅，係唔同。好啦，呢隻係160蚊啊，老松水仙可以試下嘅。今日就分享到呢一度啦。想選購我哋嘅陳皮，就下邊嘅連結。好多謝晒大家嘅支持，拜拜。